大家好，咁我咧就而家咧就喺硫磺谷，呢個就喺台北北投嘅硫磺谷。咁啊因為近排就農曆新年就到啦，咁啊好多朋友會嚟台灣玩，咁我呢個短片咧就介紹呢個北投嘅温泉俾大家嘅。咁啊北投温泉係邊度嚟嘅咧？其實咧就係呢個山谷嗰度嚟嘅啦。北投嘅温泉水咧就係呢啲咁嘅。基石嗰度爆出嚟㗎啦，好啦，咁同埋咧就嗱，我會同大家睇下呢個景點嘅，咁然之後咧再一邊行一邊講下呢度啲故仔啊，咁我而家慢慢一邊行一邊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就喺個硫磺谷入邊，咁嗱你見到啦，嗱我哋而家咧呢度就係嗰啲基石啦，噴啲温泉水出嚟嘅基石啦，咁上面就係陽明山。咁陽明山其實係一個火山嚟嘅，咁啊但係就死咗火山，唔係都活火山，只不過係瞓緊覺火山，咁啊所以都係 active 嘅。咁佢每日咧都會咧喺個地死嘅火山就係死嘅火山。哦係。跟住我你可唔可以話睡火山？我係睡火山咯。你話死嘅？我話睡火山，我係瞓緊覺喎。喂，其實你有冇查清楚佢？嗱，陽明山係一個瞓緊覺嘅火山嚟嘅嚇，咁啊所以仲有地熱嘅，所以咧就嗰啲地下水咧同嗰啲地熱撈埋一齊咧就變温泉水啦嚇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嗰個今日煙冇咁大，咁啊但係如果平時天氣凍嘅話，啲煙咧上到山谷上面好大煙嘅會嚇。而家嗱呢啲咧就係北投嘅温泉嘅泉源啦，咁啊上面就係陽明山啦，咁啊陽明山咧就係一個瞓緊覺嘅火山嚟嘅，咁啊佢瞓緊覺唔代表佢死咗，只不過咧係佢瞓醒嘅時候就係大爆發咁解啫。咁你見到啲煙噴出嚟，咁啊幾年前咧就有一套戲叫《Silence》，就喺呢度取景噶啦。咁就係又講一啲有幾個葡萄牙嘅傳教士，就喺度俾日本人奸生用温泉水淥死，就係嗰一幕就喺呢度拍㗎啦。俾大家睇下風景先。嗱，今日天氣麻麻地啊，如果平時咧天氣好啲嘅話，靚好多嘅會。好啦，我哋去第二度地方睇。好啦，咁啊點解今日想同大家嚟睇下呢個呢？咁咧其實咧想介紹呢個北投温泉俾大家。咁嗱點解要介紹温泉？首先介紹硫磺谷呢，就係因為咧嗱你要知道温泉咧有真同有假。咁啊日本其實咧都好多係假嘅温泉啊。咁你最好咧辨別真假温泉方法咧，就睇下温泉附近有冇類似硫磺谷嘅物體。如果有嘅話咧，就應該假唔晒。如果咧冇嘅話咧，嗱好似珠海啲温泉咧，珠海有個魚温泉係一定假㗎，同你講，話咩海底温泉吹水咁樣就咁所以咧嚟台灣浸温泉，我首先推介北投，因為北投温泉係一個有附近有呢啲咁嘅基石，俾你見到，俾你知道。你係完全可以感覺到啲温泉水邊度嚟嘅，我哋再影俾大家睇下。嗱，下低成個都係硫磺嚟㗎啦，基本上冇乜蛇蟲鼠蟻。其實大家咧如果你哋隔住熒光幕可能 feel 唔到，咁但係咧我而家咧喺呢度咧就絕對係聞到一陣好勁嘅硫磺味，同埋咧好大聲温泉水。咁泉水邊度嚟咧？就係嗰個位嚟嘅，見唔到啊？嗰個位嚟嘅，嗰個就係大泉眼啦。嗰個即係噴晒温泉水出嚟嘅。
咁你見到好多嗰啲四方嗰啲咧，咁其實咧就係啲收集器嚟嘅。咁佢會將啲硫磺啊同埋嗰啲呢個 filter 嚟嘅，嗰啲 filter 嚟，咁佢就會隔咗啲硫磺。咁個溫泉水咧就直接流下低俾大家浸，咁樣嘅。嗱，咁啊嗱，根據呢度講咧，就係咧呢個北投溫泉嘅泉水咧，就叫做白黃泉啊，嗱，就叫白黃泉呢度啊。咁啊，大概50至90度啊，所以係錄得熟嚟嘅嚇。咁pH 值就4至6，咁佢比較酸性嘅硫磺溫泉嚟嘅，係啦。啊，咁啊，大家去睇下。嗱，咁咧其實咧喺台北呢個北台咧揀溫泉啊，嗱我新北投站嗰度好多間溫泉嘅，咁就比較有歷史嘅就係龍奶湯啦，就當年日本天皇都嚟過嘅。咁其他旁邊有幾間比較貴，咩嘉禾屋啊、咩大地溫泉啊，嗰堆好乸貴嘅。咁貴係有原因嘅，因為佢哋嗰個位咧就啱啱嗰個泉水出嚟嘅位，所以佢嘅溫泉咧，你去嗰啲地方浸溫泉咧，佢哋直接幫我開個泉水出嚟嘅，咁個泉水溫度可以俾你浸到嘅，唔使加熱水嘅。咁但係如果其他旁邊多少少嗰啲咧，就已經唔得㗎啦。嗰啲溫泉都係要加熱嘅，即係嗰啲都係溫泉水，但係要加熱，咁就冇咗嗰種感覺咯。我去再做總結嘅時候再講。嗱，好啦，我頭先咧就行上山啦，咁就由上去嗰度就落翻嚟，大概就20分鐘。咁我慢慢行20分鐘，咁就基本上咧成個景區就睇完㗎啦。咁你睇完之後，攰攰地咧，其實可以落嚟浸腳。咁呢度有個浸腳池就唔使錢㗎。咁但係咧，記住你帶條毛巾嚟。咁同埋一陣間會同大家講下咩規矩你要守嘅。咁啊，因為咧呢個浸腳池咧早幾日咧就有個香港團就嚟咗呢一度。咁啊，據聞話係應該係2個團友，咁啊為咗爭位浸腳，咁啊跟住開個片。咁啊，到最後要搞到即係自己屋企人拉走咁樣，拉大家走咁樣。咁啊掃興啦，同埋就即係影衰晒香港人咁樣。咁係啦，咁我而家俾大家睇個浸腳池喺邊度。嗱，呢個就係浸腳池嘅位置。咁啊，我就我算命啊，呢個位浸腳池嘅。咁有啲咩注意咧？其實咧浸腳池就冇咩特別注意嘅，即係佢浸落去咧，就唔好捽腳咯。咁啊唔好捽腳皮咁啦。咁就唔好捽腳皮啊，咁啦就守規矩啦。咁我陣同大家高分啲咩規矩先。咁啊，呢度有啲小販賣啲生果啦，賣啲菜咁樣。基本上我哋嚟旅遊都用唔着嘅呢啲菜，你又唔會帶翻香港，係咪？咁啊，同埋又唔係特別平，精嗰句。咁啊呢度有個牌咧，寫住呢一個硫磺谷啦嚇。咁然之後就有啲規矩啦。咁記住就唔好捽腳啦嚇，咁最多人衰捽腳啦，咁真係好唔衞生，因為其實呢個池水咧就10年唔換嘅，咁啊即係你又浸佢又浸，大家都浸咁樣，咁衞生程度自己諗啦。咁跟住呢個係嗰個生嘅時間啦，咁基本上係咁你自己睇下啦。咁咧，其實咧點樣嚟嘅咧？
嗱，點樣嚟呢一個硫磺谷咧？嗱，你而家係揸車嚟，如果你唔係揸車嚟嘅話咧，咁其實咧就可以咧喺新北頭站嗰度咧就可以搭呢一堆車過嚟啊。咁啊，有小39啊，有小7啊，呢啲啊129啊咁樣啊，小9咁樣。咁呢幾架都可以嚟到呢個位嘅，咁就新北頭嗰度可以搭8日公車過嚟。咁啊，轉個彎就到咗呢個硫磺谷啦。啊，轉個彎就見到呢個硫磺谷啦。咁啊，沿住呢個停車場行入去，記得硫磺谷停車場。咁啊，揸車嚟又好方便嘅，即係不過台北揸車就小心機車咯。即係呢度咧就好得意嘅，撞車嘅話咧係計你架車幾多條轆嘅。總言之，你架車越多轆咧，你責任就越大。咁咧好簡單，嗱，單車撞機車，機車要賠。咁啊，汽車機車撞汽車，即係4條轆嗰啲咧，就汽車要賠。咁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好唔公平啊！咁咧就行，咁咧就咁呢一條路就上山啦，即係頭先我哋去咗山谷嗰度位啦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係上山嘅。咁跟住咧，呢一度咧就係去頭先嗰個溫泉浸腳嗰度啦。咁啊，好啦，咁今日咧就介紹硫磺谷就介紹完啦。咁我下一次咧再會同大家介紹一下北投啲古靈精怪嘢嘅。咁就係啦。咁我哋下次如果大家對台灣啲咩興趣啊，想嚟玩嘅，想問下我嘅，咁我都可以介紹地方俾大家去玩。咁我哋下一次見啦，拜拜。